個家陣你用腳踩啊，佢都唔會變形嘅啦。好，由我兜前啦，今日嚟咗台奔馳，佢一踩剎車嗰時候，剎車抖動，佢就做個動平衡，換個剎車皮，故障點依然存在。咁啊，經過我哋檢查，發現原來呢個剎車盤係變咗形。嗱，呢個呼吸盤廠家話唔可以修復，唔可以攞中間。其實呢個盤係冇你哋想象中咁樣脆弱嘅，好多人都信以為真。今日我拆一個剎車盤落嚟俾大家睇睇，係咪真係攞中間就會變形？佢啱唔到啲生皮嘅，都唔搭得皮。嗱，咁我哋而家拆個盤嚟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呢個盤咧就去兩邊壓埋一齊嘅。有好多人話呢個奔馳嘅呼吸盤係唔可以單手攞，一攞就會壞會變形。奔馳嗰啲設計師係讀過書嘅，如果真係咁多脆弱、咁多大負責嘅，佢會裝到你台車咩？用腦諗下啦，而家示範俾大家睇。你點攞佢都唔會變形嘅，因為呢兩邊係壓住咗嘅，冇話你哋想象中講得咁多脆弱嘅。嗱，仲有話用腳踩佢都冇事嘅嗱。依家未關之前，咁我哋度一度原先係變形係有幾多咯喎？好，嗱，睇到未？好，咁我哋而家進行修復。嗱，咁呢個剎車盤而家關好咗啦，咁我哋讀下佢嘅變形相差大唔大？嗱，呢度碰到個唔係話。基本上都係仲靚過原廠啊，所以我同你講，係呢啲每一個汽車部件佢都有一個機械強度嘅，冇話好似你哋諗得咁鬼脆弱嘅。呢啲全部攞去壓到實嘅，如果咁攞都會變形嘅。如果一踩剎車，成個盤都散啦，所以有少少機械食咗嘅人睇明啦。呢個盤已經關好咗啦，咁我哋而家裝上車嗱，我哋而家呢4個窿仲喺度，即係確保佢仲喺安全範圍內。咁啊，我哋而家裝上去嗰時候，呢度咧就盡量唔好用錘去打佢。另外呢個平面我哋一定要均勻得上。嗱，呢度裝上，因為中間好薄嘅嗱，即係擰螺絲嗰時候一定擰輪胎螺絲嗰時候均勻地擰。其實唔使話咁乜驚青嘅，我哋只要你按正確方法安裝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台車就裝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真係試車睇仲有冇抖動。呢台車之前我又上100公里有抖動咧，我而家睇住個方向盤，之前到100公里就抖動得好犀利嘅，一踩剎車。嗱，而家好明顯啲故障點已經係完全消失啦，就證明關咗4個盤係有作用嘅。嗱，呢台車佢試驗翻嚟啦，頓咗同埋抖動嘅問題已經完美解決咗啦。嗱，其實汽車配件係冇你哋想象中得咁脆弱嘅，因為佢每一個配件喺出廠之前都經過嚴格嘅測試，所以我哋喺安全嘅情況下都可以進行修復。